呢度咧就係中山坦洲嘅和苑，咁就係退休人士之家咁樣噶啦。咁啊呢個地方咧，嗰個設置好靚，好似去咗 Four Seasons 或者 Hilton 咁樣嘅酒店咁樣。咁咧就行一次啦。呢度咧就係會客噶啦。咁就跟住呢度入嚟呢度咧，就係一個休憩。我諗想當年佢哋喺度賣呢個計劃嘅地方嚟噶啦 ，sales office 咁樣啦呢度。但係平時啲老人家有啲幼兒服務喎如果有啲嚟探嫲嫲啊、公公啊咁樣，就喺度等。有隻雀仔喺度，下低有個球場。咁咧，佢哋玩嗰啲草地滾球啊，嗰啲取球啊咁樣啦。佢哋叫佢做門球，就係有個錘仔咁樣搏個波，就過一個龍門咁樣啦。呢度上邊咧就係住嘅地方。咁呢度咧有個室內嘅公園啦，休憩。咁有啲池啊、水池喺度啊。呢度個環境好大嘅，其實真係好多地方去行嘅。呢度咧就算係戶外啲啦，呢個範圍可以供下你啲。有啲食仔路可以，譬如有啲人需要去做物理治療啊，咁我諗都係呢度幾好。行完我諗都好暢通啊！嗰啲橋咁長。咁上面咧見到嗰啲咧，一樓咧就係佢哋嘅餐房嚟嘅。餐房咧現在咁啱係午膳時間，好多老人家喺度，我唔方便去拍呢個短片啦。咁但係影咗啲相嘅。咁基本上喺上面餐房食嘢咧，就係自助餐形式嘅。咁就好多嘢揀嘅，我見到都幾開胃即係唔係話只係一款嗰一日就係嗰款咁樣。而係你自己揀你中意食嘅嘢，好似喺酒店嗰啲自助餐房咁樣嘅。咁呢度咧經過去就係興趣室啦。興趣室呢邊咧，首先呢一度咧就係圖書館嚟嘅。咁有睇書嘅地方啦。書就唔好多啫噃呢度，咁可能要自己買。呢一個設施咧，成個計劃咧都係政府嘅，咁係中山政府嘅，但係咧做得好，因為佢呢度嗰個呢個成個計劃咧，佢係包括完全獨立治理到自己嘅料理到自己嘅退休人士啦，去到去到最後人生最後嘅時候嗰個階段咧，都係可以自理嘅料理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嘅美髮室。美髮室咧就話咧每個月就有一次免費可以落嚟剪髮啊咁樣啦。扮下靚靚啦。呢度就係練字噶啦，練寫大字啊嗰啲咁樣咯。呢邊好多啲閱讀嘅地方，啲凳啊咁樣書寫啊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捉棋，呢度係象棋，
呢度咧飲茶就飲茶嚇，嚇，斟茶。呢度咧有個古箏，呢度咧就洋棋，有啲音樂幾優美啊！呢度睇電視，可能唔知做啲咩 project 咁樣啦嚇，又或者係咁樣啦。跟住咧，係啦，呢度好優美嘅，嗰個燈光啊，啲空間嘅分佈啊，好舒服，全部都。呢度又係現在咧好暖嘅，咁我相信咧夏天都係有冷氣啦。有冷氣。咁呢度就有個，我諗就講佢話啊，你有啲乜嘢嘅設施嘅服務可以幫到呢度嘅住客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就係佢呢度咧，下低泊車停車場係免費嘅。咁佢隔離就係一個醫院啦，就所以咧醫療方面咧完全冇問題，佢哋完全係做到支援嘅。咁見到呢度呢個 lift 咧，就上去有唔同嘅地方啦嚇，譬如上去食嘢啊，甚至唔知有啲可能呢度係 dementia 呢個記憶照護中心有老人痴呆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再上啲咧就係住嗰啲地方，啲長者住嘅地方。咁出到嚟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入嚟嗰個 reception 嘅地方嚟㗎啦，係啦。呢度環境優美，完全係冇醫院嘅味道，似酒店多啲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。